我哋本身創作嘅時候，好多時候都用日常物咯，好想俾多啲人見到呢。其實一啲舊物啦、舊學生台凳啦、舊嘅籃球架或者月餅盒蓋，其實佢哋都有好多嘅可能性可以發揮咯。咁好多日常物咧，其實係冇一啲出名嘅 design 設計，但係就係一代一代咁樣流傳咁樣修正而產生出嚟一個 product 啦，或者一個物件咁樣樣。咁我哋就對於呢啲物件咧，就平時好中意改裝呢啲物件嘅。咁呢個改裝咧，亦都係我哋理解為知識或者創意嘅疊加嘅一個過程嚟嘅，係。我哋會覺得嗰個加咧，嗰個 plus 咧，就係一種疊加、一種改裝，一路一路咁樣推進去嘅一個過程。將嗰啲物件加啲想像力改裝，就可以變成另一樣嘢啦。我哋透過呢個活動咧，好似佢哋變成一個開始，變成一個習慣。日常物呢樣嘢，作為產品設計師，每日對住咁多嘅產品，一定會有個職業病喺度，諗下啲嘢係點樣嚟同埋點整。咁所以當我需要下一樣嘢嘅時候，我就會諗有冇啲我目前有嘅嘢可以變成下一樣嘢咯。咁所以日常物可以係而家用緊嘅嘢，亦都有機會係我下一件作品嘅原材料。每日一起身刷牙，去到夜晚瞓返覺，我哋用嘅每一樣嘢都係產品，其實佢都會有需要回收嘅一日㗎嘛。如果每一個環保產品都係需要一個設計師、需要一部機先可以做到嘅話，咁其實呢個世界都係繼續充滿垃圾嘅。最近嗰個諗法就係其實嗰樣嘢我可唔可以多啲教人去一齊做？慢慢就會見到，其實 workshop 啲人學識咗呢一樣嘢之後，佢哋會有自己嘅轉化，佢有自己嘅諗法，佢哋好似學到一個新技能之後，佢哋都會多咗行動力。見到呢樣嘢係比我自己做一件好獨一無二嘅嘢更加有意思。係啊，我話翻屋企試下自己剪，可能我剪一隻蜻蜓，蜻蜓係兩對翼嘅，或者試下剪一隻恐龍出嚟啦。通常做啲大嘅嘢多，但細嘅嘢就比較少做啦，所以對我嚟講都幾考功夫，因為係你手要好精巧咁樣去屈啲嘢上嚟，我都覺得幾有少少挑戰性。我覺得呢個展，我會期望入嚟睇到呢一紮我哋覺得好香港嘅嘢，但係又冇乜俾人擺過上台面，冇好留心去睇啲嘢，係真係大家都有。其實你知我知，真係個個人都會深刻有呢啲日常 reuse 嘅嘢。不過呢啲嘢可能通常我哋都覺得冇乜價值，即棄啊。翻呢一啲平時嘅嘢去研究佢，然後擺翻喺台面，再去等大家了解下佢背後嘅機理。我覺得 workshop 俾個概念大家，或者開少少大家嘅眼，然後你再俾翻啲嘢我，未必俾嘢我添啊。其實可能俾今次嚟嘅其他參加者都可以互相 inspire， 大家嘅得着會來得深刻啲咯。呢個係用嗰啲文件嘅嚟放翻喺上面。即係嗰啲銀色或者細細粒嗰啲咧，跟住之後再加嗰啲掛衫嗰啲。我覺得好有歷史價值，因為而家係唔會有人再寄嘢翻大陸嘅。但係我竟然間見到呢間藥房呢個招牌仲喺度。今次做呢一個 Everyday Plus 常物展覽，其實係想我哋即係留意一啲可能毫不起眼、成日都會見到嘅物件。其實我就係從我自己創作咗10幾年嘅繩結開始。我自己遊走呢一個社區深水埗啦，其實你見到好多人會用繩結去俾佢去謀生啦。我哋點樣去即係喺呢個社區揾到一啲繩結嘅時候，你就睇到呢一個區啲人點樣面對一啲生活嘅問題，同埋點樣去求存喺一個環境裡面。
結係真係好難咯，但係 anyway 係開心嘅，滿足嘅。設計師同埋其他工作人員話你用你自己嘅方法啊，咁 enjoy， 咁我就用咗自己個方法去整呢個袋咯。咁我哋一開始個發想就係諗緊究竟呢個 plus 係乜嘢咧？呢個 plus 就係講緊一種可能性啦。咁對於我哋嚟講，我哋都想探討下究竟呢啲嘅日常生活物品可以變做啲咩嘢可能。即係今次咧就係想試下去到呢個世代啦 ，AI tools 會唔會都可以一般人都可以應用咧？希望公眾咧可以靠畫啦，或者印仔，咁整一啲唔同嘅圖案同 texture 咧，就俾我哋去俾 AI 啦，跟住轉化成一啲具象嘅圖像，共創一啲新嘅想像啦。之後再用動畫式嘅生成式工具啦，令到佢更加 live 咁樣去呈現翻大家嘅諗法咁。